比賽開始咗啦，咁咧四隊隊伍咧都叮當馬頭啊！而家咧一起過嘅時候咧，都暫時未睇得出咧邊一隊係暫時領先，因為佢哋嘅搶嘅速度咧都非常之密㗎，都行得非常之快。咁而呢邊望落去咧，稍領先嘅咧，應該就真係先聲奪人哋小龍隊先啦。緊隨其後咧就係遠龍啦，然之後咧就後邊又有雲理康樂會啦，同埋香港御龍 A 隊嘅。咁咧而家啱啱都係過咗1/3嘅賽道地方，咁咧暫時領先嘅都真係先聲奪人啦，李小龍隊，佢哋真係先聲奪人啦，而家已經係帶出咗先㗎啦，咁係緊隨其後嘅就係遠龍啦，遠龍咧其實唔係爭佢哋好多嘅啫，爭少少嘅位置啊，大家加把勁啦！咁咧見到佢哋啦，已經咧全部咧都已經過晒咧得個全區嘅位置，即係話咧已經係過咗比賽嘅中段嘅位置啦。咁啊接近